群宣布裁員。搞大罷工啊！翻去跟大隊。好。從今日起，你哋就係天馬寬頻龍舟隊嘅成員。你哋兩個可唔可以尊重下支長啊？我唔係要嚟揈，唔通要嚟舉咩？男人嚟噶嘛？你有冇見孖哥喊過？斬啊！喂10幾萬㗎。搞得掂啊！我哋呢啲單身寡佬又高薪一族，錢銀女人都係面嗰陣嚟嘅啫，最入肉最深嘅就係尊嚴。佢只係講呢句咩？我哋諗住光明正大咁正式申請離隊。試過先認輸先對得住自己係嘛？冇人撐我哋，我哋自己撐自己。所有